大家好，我係 Philip。咁啊，Nikon Z 終於嚟到啊35-1.2嘅推出啦。咁今日就邀請到咧 Angel 咧，同我哋一齊去試下呢支鏡頭啊。咁呢支1.2光圈嘅鏡頭究竟有咩咁犀利咧？咁同大家去試下。咁其實呢啲35-1.2咧真係堆滿好料啊！咁由佢啊，即係 Roadmap 嘅時候咧，即係講話會出啦，亦都到而家出嘅時候咧，都睇到佢咧，即係好用心機擺足料落去嘅。入邊啊，一共有15組17片嘅鏡片，有一塊咧非球面嘅 ED， 3塊 ED 同埋一塊咧非球面嘅鏡片嘅，咁啊所以咧都好足料啊！咁當然啦，呢支梗係一支 S 帶鏡頭啦，所以側邊咧都會有翻個 S 字樣嘅，半身嘅。好，3、2、1，望下，係啦。咁呢支35-1.2咧，全開1.2光圈之下咧，可以話真係非常之 sharp 啊！咁同埋咧，佢嘅景深啦、嘅效果啦、景深嘅過渡啦，都係好靚嘅。因為佢部機係有得自動執皮膚嘅，係嘅。嗱，你睇，影得都幾好喎！你睇下個皮膚而家係有開嘅。呢個係開，即係開咗。佢之前影過嗰啲都可以執翻咩？可以㗎，即係佢可以即刻張相就已經執咗㗎啦，係同埋佢可以獨立校翻個皮膚色㗎。咁除咗係11片嘅光圈葉之外咧，佢嘅 coating 咧都犀利嘅，都擺埋啊，好似喺大炮上面會用到嘅 coating， 即係好似 Panner 咁咧，都有擺到呢隻 coating 落去嘅。咁呢支35-1.2咧個 field size 就82mm 啦。咁其實咧就所有咧，其實而家1.2光圈嘅鏡頭咧都係用張82mm 噶啦。你伸得似嘅時候靠近啲係冇着佢。好嗱，過啲，但係你嘅手擺過少少，係啦，係啦，佢。可以轉一轉身，跟住向翻出去都得，係啦，冇錯，我先校咗色。我係啊，專登頭先，其實頭先一開始係咁呢個色嘅，但我專登冷翻少少，所以你見頭先喺度試 set 緊嘅嘛，就係要 set 呢個色咯，係啊。因為我本身係 cool， 我有 test 過自己咧係襯 cool tone。哦，即係 skin tone 問題應該。skin tone 係襯。咁而呢支35-1.2咧，佢嗰個鏡身設計咧，其實都有啲似啊，即係51.2加埋85-1.2嘅混合版嘅。咁大家會見到個 size 咧，其實同51.2咧係好相近啦。咁但係咧，佢就同85-1.2一樣咧，就係冇咗個 mon 嘅。咁但係咧就側邊咧有兩個嘅 function key 咧，即係喺個鏡身度啦。咁呢個咧都係方便翻大家可以 set 翻啲設定入去。咁另外咧就有個蓮花形嘅遮光罩啦，咁啊同51.2咧就好似嘅。咁鏡頭咧就係泰國做嘅，咁啊最近對焦距離咧0.3米嘅，咁啊應該咧一般嚟講咧就絕對夠晒近嘅啦。咁我知道有好多朋友仔咧，即係除咗想知道支鏡頭咧喺日光之下嘅表現之外咧，都會好想知道佢喺啲背景複雜啦，又或者背光嘅情況之下係點樣。咁跟住落嚟會同大家試下咧一個複雜嘅環境先。咁就係咧喺背光嘅情況，亦都係咧樹下咧，即係究竟佢嗰個即係後面散景嘅表現程度係點樣嘅？
咁大家會睇到喺1.2光圈全開之下呢個背景呢，就算係樹葉啦，就算係樹啦，都依然係表現得好好啊！咁其實我哋都揾咗一個地方呢，究竟再近啲棵樹嘅話呢，個表現係如何嘅？咁大家可以睇下呢啲相呢，佢究竟啊1.2光圈出嚟嘅效果係點樣嘅？咁有啲人咧就會話啦，究竟咧呢支鏡頭咧用咗咁多咁靚嘅 coating 咧，個飛牙嘅效果係點樣呢？咁當然咧就喺大多數嘅背光情況下咧，其實咧都好難有個飛牙光啊，除非咧你係夾硬咧即係大背光，然後咧揾一個角度出嚟啦。咁好似呢個情況之下咧，如果你可以食到一個某一個角度嘅話咧，就會有一個咧即係飛牙光出嚟。咁但係大多數情況之下咧，其實都係冇嘅。咁其實35mm咧，我自己覺得咧，就係除咗可以影到半身啦，即係之外啊，都可以退後多少少咧，去影下全身啦，又或者大半身嘅。咁因為受惠於佢1.2光圈嘅之下咧，佢嘅淺景深啦，咁令到咧成件事咧，就算係全身嘅話，都有少少咧大光圈嘅立體感嘅。我哋再出多啲，我想拉佢啲，呢個位度，好 good。好 ，OK， 飲啦，慢慢飲啦。我試下 video 先。Chicks are cold, but my heartbeat is too fast, you know. It is why I'm next to you, my boy. This is the moment I was waiting for. I need you, baby. You're more than lover. You are my power that I need. I need you, baby. 24 hours, 24 hours next to me. I need you, baby.當然除咗日光、背光、逆光啦，咁啊呢啲情況之下咧，相信咧大光圈喺夜景裏邊咧，大家都會常用啦，因為咧佢可以吸多啲光啦，亦都咧個薄 K 效果咧，亦都會大家會好想知道嘅。咁當然啦，就同大家咧試埋夜景嘅效果啦。即係佢起碼我知道影完，但係翻電腦大概都係呢個色，係。咁呢啲35.1.2咧係用咗2個 STM motor 啦，當然防塵防水滴都會有啦，咁你話係好基本噶。咁呢支鏡頭咧，佢嘅呼吸效應啦，同埋手動對焦啊，都做得非常之好嘅。咁所以無論自動啦或者手動對焦咧，都係有好好嘅效果嘅。好，俾多個啊！I'm sorry, love. 我知，你試下企呢個位就食到啦。係啦，哇靚晒。好，好望去個光源嗰邊係啦，跟住望一望我。唔知大家覺得咧呢支鏡頭出嚟嘅薄 K 效果點樣啦？咁啊當然支鏡頭靚啦，咁都要咧英做本身夠靚先得。咁所以大家記得咧要去佢 IG 啦，到去 follow 佢，同埋咧即係揾佢嚇，去睇下佢啲相，同埋支持下佢嘅。咁呢支鏡頭咧，佢係重1060克嘅，咁比起51.2咧輕嘟嘟咁多啦。咁另外咧，佢嘅最近對焦距離咧，因為係0.3米啦，所以佢放大率咧就係0.2x 嘅。
為大家都係 S Line 之下咧，究竟35.1.8同35.1.2有咩分別呢？咁大家可以睇到圖中一個係 A， 一個係 B， 唔知大家睇唔睇得出邊個係 1.2 光圈呢？咁我相信咧，大家咧都一定睇得出噶啦，冇錯，就係咧右手邊呢張啊，就係就1.2光圈全開啊！咁當然啦，1.8光圈嗰支咧就輕便好多啦，咁所以咧即係如果你追求輕便咧，就買1.8光圈其實都好靚嘅。咁只不過咧，如果你想追求極致咯，咁就冇辦法啦，就重量會重翻少少啦，就要揀翻呢支1.2光圈啦。其實如果你問我啊，即係我自己咧就好中意50mm 嘅，咁但係點解都會咧好推薦35咧？即係其實個原因咧都係同我拍 video 多有關嘅。咁有陣時咧我哋拍 video 啦，咁好多時都唔係太想咧，淨係得個主題。當然啦，即係50mm你都係退後啲啦。咁但係香港地你知我有陣時咧就未必有位俾你退後噶嘛。咁所以咧35mm都係我常用嘅焦距嚟嘅。唔知大家覺得咧35mm又啱唔啱使呢？咁呢支1.2光圈嘅35mm又覺得點樣呢？大家歡迎下面留言嘅。仲有就係 like、share、subscribe 個 channel 啦，仲有去阿 Angel 個 IG 啊同埋 YouTube 睇下，同埋 subscribe follow 佢啦。咁希望今日呢條咧 First Look Review 啦，可以令到大家知道啊呢支35 1.2嘅鏡頭個表現係點樣啦，喺日光、背光啦，喺唔同嘅場景之下出嚟嘅效果係點樣啦。希望大家中意。我哋下一次再同大家試更加多新嘅產品啦，咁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